試下爽順啊，爽啲壓力啊，咁多個鏡頭，係啊，可能會有啲蝦碌啊、甩唔好撞爛車，因為冇拍攝。因排骨嘅第二排電，新遙控，望唔望到嘢㗎你？講到嘅。我感覺如何？我感覺如何？我影唔到嘅唔使驚，不過聽到好啦。喺度先，我落去攞翻先。睇咗嘢，cut。呢個雷波未出街嘅，先到為快。快出街嘅廖工程師啦，揾我哋上嚟公測啊！冇錯，係有我哋香港粉嘅，支槍幾靚嘅，真係碳纖嚟㗎呢個，哇！唔係膠，真係木嚟㗎呢度，啲細位係再用心咗嘅。睇下呢啲先，係新嘅接收。主角係呢個，呢個全新㗎啦，我做緊個新嘅又係。係啊，都係來自天線。呢三款咧，仲可以對應翻而家全新嗰啲啦。舊少少咧，嗰啲就唔得啦，sorry 啦嚇。SRC 一日有啊。呢飛上天就順利完成。最主要係個結果理想。拭目以待，都係嗰句，拭目以待。哇！嗱，你又影下我，我又影下你咁樣。